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小童群益會嘅阿 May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副卡牌，個卡牌個名就犀利啦，叫做 Friendology。係啦，呢套卡講咩嘅咧？其實梗係講 friend 嘅啦。咁呢套卡入邊咧會有說明書嘅，咁但係說明書梗係唔夠真人講得咁精彩㗎啦。咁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副卡有啲乜先。好啦，成套卡入邊咧會有3隻顏色嘅卡嘅，包括有啡色啦。啡色係咩嚟嘅咧？就係特質牌啦。顧名思義，特質梗係講人嘅特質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會有紅色嘅卡牌。咁紅色嘅卡牌係咩啊？就係講行動嘅啦，做啲咩嘅係啦。最後呢隻咧就係藍色啦。藍色係咩啊？就場景咯。就譬如好似呢一張咁圖書館，咁即係咩嚟嘅咧？陣間你就知啦。好，除咗呢3隻顏色嘅卡之外咧，亦都有隻係綠色嘅卡牌嘅喎。咁綠色卡牌咧就係功能牌嚟嘅。咁即係咩咧？陣間你就知，因為陣間我哋有條片咧係會介紹點樣去玩呢套卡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同大家玩下咯喎，先洗下牌先。咁我哋係咁意下洗勻佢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而家有4個人喎，咁我就會每人咧有7張牌嘅。派完7張之後咧，點玩嘅咧？咁我哋開始咯喎。嗱，記住喎，頭先咧已經講過咧，有3隻顏色嘅喎，分別就係啡色啦、藍色同埋紅色嘅。嗱，仲有一張咧係綠色嘅，係功能牌，所以咧功能牌咧就唔計嘅。咩叫唔計咧？呢個遊戲係話最快集齊3套3隻顏色，即係9張牌嗰個人咧就為之贏㗎啦。好，咁我開始出牌先咯喎。嗱，我手上咧就有呢個人咧係加密斯嚟嘅，佢個性格特質。咁咧我喺 gym 房嗰度識佢嘅，不過因為佢由於太過即係保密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同佢咧見到面先講嘢啦咁樣。咁出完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摸翻2隻牌㗎喎。好，咁到下家出咯喎，睇下佢出咩先。好啊，嗱，佢咧就會揀咗個否定大師啦。原來咧佢喺返 part time 嗰陣識嘅，咁所以佢乜都否定人，咁佢梗係 block 鬼咗佢啦。所以咧佢見到呢個人咧，佢就 block 咗佢噶啦。咁所以佢又可以集齊咗一套噶啦。睇下呢個朋友仔佢出咩先？佢原來喺打機咧就識咗一個咧衝突翻譯官喎，哇勁喎！即使話有咩衝突，佢都拆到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又覺得佢有時都算啦，見到面先同佢講嘢啦，因為太犀利啦，可能咁樣。咁跟住佢又已經可以儲到一套噶啦。好啦，睇下呢個朋友仔又有咩先？咦，佢喺動漫展喎，動漫展咧就識咗一個飛機王啊，慘啦，成日放飛機嘅，咁你會點啊？咁啊，梗係傾下偈先啦，都可以同佢傾下偈先嘅，就教化一下佢。喂，唔好成日放飛機好喎。咁呢個咁又得嘅喎。好啦，而家係時候咧出呢個功能牌啦。呢張牌係無敵啦，呢張叫故事盜取卡。即係點咧？就係話，咦，睇下邊套正，我就立咗佢先。我就覺得呢個幾好啊，所以咧我就成套咧就可以立咗佢嘅喎。我立咗呢個返 part time 式嘅否定大師。冇錯啦，咁就變咗咧據為己有噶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已經有2套噶咯喎。咁我出完呢個功能牌之後咧，我就要擺翻出去嘅。好啦，每次出完就記住摸翻2張卡啦。好啦，咁就當佢出晒咧。咁最後我有機會再出埋第3套。係啦，我喺交友軟件識佢嘅，咁會一齊打機啦。咁咧呢個人咧就係情緒障鏡者，即係話佢都會知道你嘅情緒係點嘅，乜都會睇穿你係點嘅人。咁所以咧，當我集齊晒3套，咁我就贏咗噶啦。就算我手上有牌咧，都係贏噶，因為呢個 game 就係話邊個最快集齊3套咧，就係 winner。咁當玩家咧手上咧玩到冇晒卡可以出，即係話咩意思咧？冇3隻顏色嘅時候，就好似呢一副牌咁啦，得返啡色同藍色，咁佢就可以咧摸多2隻牌。
咁就到下一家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介紹第二副牌咯。呢副牌咧就叫做錢獨歸家長版。咁呢副牌裏邊咧有8種毒品卡嘅，就好似而家擺咗出嚟呢8張。不過喺我哋真正玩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將呢啲毒品卡咧係會冚埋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都開始試下玩咯。我哋冚埋啲毒品卡先。好啦，呢副卡嘅玩法咧，同頭先差唔多嘅。我哋每個玩家都係派7張牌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派咗俾大家啦。每人有7隻牌。咁點樣為之勝出咧？就係最快將手上嘅卡出晒嗰人咧，就為之贏噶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是但開一隻毒品牌咯。好，咁我就先開咗係伊托米茲嘅。好啦，我睇下我手上有冇啲關於伊托米茲嘅先。咦，好，心跳加速都係嘅。咁伊托米茲都食咗，令到人哋可能會好心跳啦咁樣。咁跟住到下一家咯喎，睇下佢有冇先。嗱，有啦，呢個最顯著嘅嗱，譬如增強性慾咧，就係伊托米茲比較獨有嘅一種嘅禍害嚟嘅，可以話。咁佢有得出咯喎。好，跟住到呢一位朋友仔有冇得出咧？睇下先。精神錯亂冇啦，肌肉呢啲都唔係佢嘅噃。咦？嗱，除咗呢個無敵牌啦，成癮，咁基本上咧好多毒品都會，但係呢種咧亦都好容易成癮，所以佢又有得出啦。咁跟住到翻我嘅時候，我冇牌出咯喎，咁我就唯有摸牌啦，摸翻隻先。好，咁跟住一路出。好啦，由於伊托米茲咧抽到大家都冇得出嘅時候咧，咁佢就要收埋啦。咁所以咧就要到第二隻毒品牌咯喎。咁而家我哋再揭第二隻先。好，嗱，我哋就抽到可卡因啦。咁就到頭先呢位嘛，咁所以咧就到佢咯喎。睇下先，睇下佢有冇關於可卡因。咁咧應該精神錯亂都會有嘅可卡因，因為咧佢係興奮劑嘛。咁所以咧呢位朋友又有得出啦，精神錯亂曲啊，我呢個都可以嘅，因為曲咧係興奮劑咧，佢係都會令到個 heart rate 會上升啦，咁係心跳加速。咁睇下佢有冇先，食可樂會嗱呢啲成癮啊，同埋死亡啊呢啲。尤其是呢個啊，有好多人可能食到 OD 咧，咁啊真係咁先啦，咁佢就會變咗見到個墳墓。好啦，去到當佢都係出到冇得出嘅時候咧，咁呢張毒品卡咧，亦都冇得再面世咯喎。咁當出開第二隻嘅毒品牌嘅時候，咁冇得出嗰個人咧都可以咧就照出牌嘅。好啦。佢又抽到大麻啦，咁大麻咧，跟住佢就呢度佢都大麻都會頭痛嘅，咁所以佢有得出啦。咁但係到我嘅時候咧，因為我都冇得出，不過我喺手上咧抽到頭先係抽到不育咧，係關於伊托米茲嘅喎。咁但係因為佢已經冚咗旗嘛，咁所以咧我呢張就已經冇得再出嘅時候，咁我就好大機會面臨咧輸㗎啦。因為呢個 game 係話手上最多牌嗰個咧，就基本上係輸㗎啦。我哋預設嘅遊戲玩法就係咁多啦。不過如果大家諗到一啲新穎或者創意嘅玩法咧，不妨咧都話翻俾我哋知喎。我哋今日介紹呢兩套卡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喂，大家咪走住，我哋呢副牌咧其實有張說明書㗎。說明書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梗係關於毒品嘅禍害啦。如果大家對於毒品咧唔係咁認識，又想同年輕人玩得熟啲嘅時候咧，記住咪熟佢啊！拜拜。